看个紧张嘞，时时练鼓阵时，我叔公诶都介绍我参加呢个江南大队哦。本来咱咪去呢个，你又冲要个文件，即系好像俾人打斗嚟咁，都有人家开斗嚟，边个屋企或者喊我去担咯。做文件工作，咁咧你有問題噶，加擔嘢冇問題都唔使擔啦，唔係成日擔噶嘛。因為點咧？我呢個應該山嚟噶嘛，擔落去我嗰間嗰啲屋嘅，即係跟阿廣平嚟聽吧。嗰間屋咧都有病格嘅，點辦病格？好像你一條梨，另一條梨，咁樣顯得又一條梨。咁你放咩呀？全拉街都賣地啦，都只有誒幾隻青筋喎，太大隻嗰啲青筋，咁塞跟住，咁你冇知，唔係點保？點為做保護嗰啲？你問佢唔係長期邊嚟保護嘅？即係急難嘅時候，好像打到嚟，俾人追到嚟，冇辦法。咁你都搬就咁啦，上級接跑嗰幾條你不能夠飛噶，飛到你犯法噶，唔得噶，有吹噶，唔得噶，嗯，考唔中噶。